Hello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，阿 Don 嘅 Des。今日係我嘅第4日，然後呢，大家望下背景係黑晒，就知道我瞓到勁晏。而家已經係差唔多8點鐘，我而家先出門口。我今日瞓到6點半先起身，咁所以呢，而家就去食嘢先。而家去食一間越南嘢，好附近嘅，即係好近嘅啫。去到餐廳再拍俾大家啦。呢度光線十分之不足，好似鬼咁啊！我而家。Hello，咁我啱啱就坐低咗食餃子，越南嘢陣間食，原來調轉咗。跟住呢，我就嗌咗酸辣湯啦，跟住係胡麻餃子，同埋一個青瓜。然之後試咗酸辣湯食，我最中意飲酸辣湯。佢好濃味個酸辣湯，佢濃味過八哥雲站，所以我覺得好好飲，好正。跟住就係食胡麻餃子。胡麻醬有幾夾個餃子，我第一次食胡麻醬嘅餃子，原來咁夾哦。夠酸個青，酸呢個好食品，但係個青瓜好爽。ASMR。好啦，咁我食完嘢再講啦，拜拜。咁我而家就入咗嚟呢間啱啱講嘅越南嘢嗰度啦。咁我就嗌咗2個啫，因為我哋頭先食個餃子好有啲飽，就嗌咗個木瓜沙律同埋係酸辣海鮮湯。然之後佢個海鮮湯入邊淨係得一隻蝦啦、魷魚啦、一大堆海鮮丸，佢就係叫酸辣海鮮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食呢個木瓜沙律啦，好得意喎！木瓜沙律上面有幾隻蝦，都唔知點解會做殼蝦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嚟試食。正常木瓜沙律嗰啲酸酸辣辣嘅味咯，但係佢啲木瓜沙律係好多到好似麵咁樣咯，唔知發生咩事。然之後試下佢俾我嘅蝦，超白。就係咁。然之後試下個海鮮湯。佢啱啱嚟到嘅時候呢，我試咗啖，我覺得唔夠酸啦。跟住我落咗勁多佢啲檸檬汁，跟住而家勁酸，好正。跟住佢呢個湯勁多芽菜，最中意食芽菜，正。肥死金湯呢個台灣之旅，正。好啦，咁我就食嘢先啦。食完嘢我哋再見啦。Hello，咁我啱啱就翻到酒店食完嘢啦。我想講呢，食完嘢行咗陣啦，跟住已經係10點鐘啦。跟住我本身就諗住話可以行下夜市，可能遠啲，但係呢，好似而家再出去都11點，跟住行一陣又翻嚟，好似好白痴。咁所以我就諗緊可能直接唔出去，今日就係純粹食個晚餐咁樣，又嘥咗一日啦咁樣。跟住琴日已經算係嘥咗半日，跟住可以俾大家睇下啱啱咗一陣買咗啲咩啦。必理痛，咁點解我會買必理痛呢？係因為我有啲病病地，應該有少少感冒咁，所以我就買咗盒藥啦。然之後第二樣呢，我就買咗薩巴斯，因為我琴日瞓禮嘅，跟住覺得勁痛，所以我就買咗嚟黐，諗住今晚我真係好痛，我搞唔掂，唉，好攰啦，唔知點解，又已經瞓咗10幾個鐘，但我都唔知點解咁攰咯，老啦，好啦，所以我諗緊應該今日就應該陣間就唔出去啦，跟住聽日早啲起身，聽日去淡水啦，我冇乜時間，聽日要去淡水啦，後日要去動物園，仲有一日就要去9份10份。跟住再翻香港啦，係咪忽然間好快咧？大家見到我頭呢4日嘅 vlog 都係其實 keep 住去嗰幾個地方，都係行街啊、食下嘢、行商場冇嘅啦，所以之後落嚟行程都會特別啲噶啦。咁所以大家就
睇埋落去啦，記得。咁今日條影片就到呢度啦，咁我哋聽日 Day Bye 再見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，記得 follow 我嘅 channel 啦，俾 like 啦，拜。